Tony 講頭先咧，馬配音嘅時候都有少少情緒，不過都可以一出即成。啊，係啊，咁隻馬新馬第一次跑啦，咁同埋第一次喺沙田呢個環境啦，咁就都係比較生少少啦嚇。佢對上一次試習嘅時候，除咗個頭閘，其實係咪令到匹馬冇咁急啊？其實除咗個頭罩令隻馬走得更加好少少啦，咁都睇到佢最近一次喺從化試習都係比較點講，都係有少少緊張啊。佢對上一次試習都係一放年回啦，其實而家呢匹馬佢放頭會比較適合佢。係嘅，咁之前都試過將佢喺從化試習都試過俾佢 drop 咗後少少，咁 drop 咗後有啲 kick back 嘅時間，隻馬就有啲 kick back 打埋去咧，就唔係好平衡啦。咁上次喺從化試習嘅時間，索性擺頭走，咁佢走規都仲有啲 BB，但係都可以灌注到底啦嚇。今場咧初出就已經擊敗咗一眾嘅強手，你點樣睇佢嘅前景？都要隻馬，希望佢跑完場翻嚟之後就 keep 住成長啦，keep 住定啲啊，定翻啲嘅話，我相信佢呢一馬個潛力都仲可以繼續上去。好，唔該晒，佢哋嘅觀眾。OK，thank you。